過年啦，放假啦，冇錯，係小朋友正式放假，而我哋家長呢，正式開始上班。走啦，喂，出去玩啦！今日老婆休息，轉咗我湊仔，今日帶佢哋春遊，去一個肇慶本地人都冇幾多個認識嘅地方，好靚嘅。走啦，好好玩啊！爸爸帶你去好好玩嘅地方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一日匿喺屋企，唔係玩手機就睇電視，咁媽不容易啊！又要做老豆，又要做老母，平時呢啲嘢都係佢媽湊。粗個花，粗花。你冇食飯咩？去到食有大餐，我哋有 BBQ， 有燒烤，有露營，有圍爐煮茶，好多嘢。半個鐘，21公里。我落嚟睇睇先。豪哥要唔要落嚟先啊？這個城堡，哦，好多人喺度釣魚，是不是很漂亮啊？欣欣喺度打卡影相幾靚。喺肇慶好少有呢啲咁嘅環境。呢間係咩啊？飲咖啡㗎？哇！呢度仲靚過隻棚啊！我自己可以整咖啡㗎。食飯先，一陣間我過嚟玩。呢個射箭喎，要唔要啊？嗱，如果你打中一隻靶，我獎你10蚊雞，18支箭，全部中晒有180蚊。喂，有進步啦！哎呀，得咯，好，得收工。嗱，其實春節期間咧就唔一定去到外邊旅遊，大家不妨嚟到我哋本地嘅呢個月光流域，我都係今日先至過嚟。哇，有山有水，然後有好多啲漢堡包。有披薩，仲可以打邊爐，就係咁樣食啊！係，聽講佢哋嘅咖啡咧好正宗嘅，係廣東省第一棵嘅正宗咖啡豆，啲咖啡係自己種嘅，打邊爐就打得多咯。唔知大家有冇用咖啡去做湯底嘅邊爐有冇打過咧？我今日真係要試試佢，睇過究竟係咩味啊！咖喱雞大家聽得多啦，咖啡雞大家有冇聽過咧？羊啊，嗱有羊咩啊？要過去睇嘛？你餵佢先得，唔怕啦，你俾人哋食啦，而家落咗嚟啦。你等得你浪費食物。呦，追緊啦！嚟，欣翻嚟，爸爸抱住你。等下先。好，你見到有得食啊嘛，你用隻嘴咬緊佢，嗱咁你食。哎呀，你發神！呢個大笨象嚟啦！如果你哋咧過嚟。食飽玩飽，覺得攰攰地咧，喺度有張床，冇錯，一應俱全啊，同酒店冇乜區別嘅。一打開個窗簾，哇，吸收大自然嘅空氣，擺低個手機喺度唞一唞，攤一攤，思考下究竟我哋活喺呢個世上為咗乜嘢？